大家好啊，我直風姐係 Terry， 今日咧有少少興奮，咁原因咧就係話咧，我今日要同一班帆船嘅團隊咧，係揸隻船由香港揸去北海道，咁全程咧就1800海里。我希望將呢個嘅記錄咧係寫喺我嘅人生嘅經歷嗰裏邊。咁如果你哋想 follow 我呢個嘅行程嘅話咧，每日咧我都希望更新到咧我嗰個行程嘅。而家咧就係2025年嘅6月26號啦。咁而家我咧就會係去緊呢個墾丁嘅途中。咁預算到達嘅時間咧，大概咧13個鐘頭後啦。咁而家今日嘅天氣咧，天氣相當之唔錯嘅，有太陽。不過海面咧呢一段時間咧有啲嘅風浪。咁大概係3至4級嘅風浪啦。咁就預算去到墾丁嘅時候咧，我哋可能會面對一個叫做黑潮嘅海流，咁個海流係非常之急嘅。咁睇下到時係一個咩嘅感受，再同大家分享。而家就去到下午時間6點鐘，咁而家咧你會見到呢就係西斜啊，咁所以你見到咧我有背光啦。個畫面唔重要啦，喺呢個行程入邊，咁最重要咧就係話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我呢個遠航嘅一個嘅報道經歷。而家係2025年嘅6月27號，朝頭早係5點零鐘。而家嘅隻船咧就已經係嚟到台灣墾丁嘅附近。你見到前面呢個山咧，就應該係墾丁啦。咁我哋將會咧係會轉航向去沖繩嘅。喺船嘅上邊見到呢個咁樣嘅日出，實在係一個好靚嘅環境。海上邊而家個風浪咧係唔係好大嘅啫，2至3海里。我哋而家嘅航速咧係8.3海里，而個航向咧就係102度。雖然我哋喺隻船度啊，但我哋嘅早餐咧係食牛扒嘅。今日咧就係2025年嘅6月28號。咁而家我嗰個位置咧係喺去緊宮古島嘅途中啦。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，同埋咧海面嘅狀況非常之平靜。咁而家我哋仲有幾耐會去到我哋嘅第2個 waypoint 咧？而家我哋嘅航速咧就係8.4海里。我哋嗰個嘅 course over ground 就係咧係61度，而我哋嘅航向咧就係咧係60度。我哋仲有246海里嘅距離咧，就會去到我哋嘅第2個嘅轉航點嗰個 waypoint 就係宮古島啦。咁幾耐到咧？由呢度開始計算咧，大概咧就有29至30個鐘頭，視乎當時嘅速度啦。咁所以我哋估計咧，聽日嘅1點鐘咧，我哋就會係去到個轉航點啦。而個轉航點咧就喺呢度嘅附近。而家就由呢個位置去到呢一度咧，大概咧係要30個鐘。咁聽日嘅下晝1點鐘度咧就會到埗噶啦。我哋嚟到呢度之後咧，我哋跟住仲要下一個 waypoint 咧，就會嚟到呢一個嘅喇叭沖繩。咁然後咧就喺嗰度咧就係會喺嗰度停留2日啦。